大家好，我係西文啊，今日過到嚟航漢山城同你介紹十里觀瀾啊。航漢山城呢邊嘅租樓呢，幾乎係冇人介紹過嘅。咁啊，今日呢，西文呢就同你介紹翻呢邊嘅租樓，因為有好多 fans 係中意航漢山城嘅。咁首先就係佢呢邊個建設係好新嘅，規劃得好整齊，同埋呢配套而家嚟講係非常之齊全啊。咁啊有商都啦，同埋有鄰里中心啦，有啲農貿市場啊，各樣嘢都齊晒喺度。買餸啊，即係衣食住行嘅話係無憂噶啦，同埋呢邊個環境真係好舒適啊！咁啊，尤其係深受我哋港澳街坊同埋海外華僑嘅中意嘅，好多人都諗住話翻嚟呢邊養老退休啊嚇，因為中意呢邊嘅環境啊嘛。咁啊，有好多 fans 呢，即係喺 YouTube 上呢，淨係睇到佢哋介紹一手樓嚇，二手樓同埋租樓呢，基本係冇啲報紙講過嘅因為呢所有啲報紙呢，佢哋只係 sell 一手樓，因為佢簡單快脆啊嘛就係直接帶你過去買完之後可能就冇後續嗰啲嘢啦。咁有好多街坊呢，佢對航漢山城呢邊呢，始終係通過即係視頻呢度了解嘅真實究竟係點樣嘅甚至乎每個小區係點樣嘅，佢哋唔知啊嘛。咁就攞我哋呢個中海十里觀瀾嚟講啦，佢喺成個航漢山城嚟講，佢個位置係最靚嘅，景觀亦係最好嘅。點解呢？因為佢就喺濕地公園個旁邊，係睇到一線嘅河景嘅咁當時買呢邊呢，佢個價錢都係最貴嘅記得喺20年啦呢邊開價買已經係買到35000到36000、37000一平方嘅當時仲搶住買添喎咁當然西文當時都覺得呢邊價錢係虛高嘅，始終係啱開發啊嘛，開發冇幾年人口嘅話始終係少嘅，配套各樣嘢都未齊，因為嗰陣時華發商都未開業㗎所以當時以35000一平方買呢個區域呢，咁的確係高位企江嘅咁正而家個環境嚟講，價錢的確係跌咗落嚟㗎價錢跌咗成萬幾蚊一方嘅，甚至乎有啲嘅話係跌咗2萬一方都有嘅當然我哋唔講以前嗰啲嘢，我哋而家講緊如果想翻嚟呢邊居住，咁如果揀租樓呢呢啲小區有大把貨源俾你選擇嘅，想住河景嘅就揀翻十里觀瀾，如果想近翻華發商都嘅，咁就可以揀翻近住華發商都嗰啲小區，有華發同埋天茂嶺紅灣呢個樓盤，仲有江怡海、粵海十貴府，仲有中航仲有保利時代，話呢邊有10幾20個小區嘅即係有好多樓盤俾你選擇，價錢都唔同咁價錢由低到高都有得揀。咁低嘅話你就攞一啲比較一般嘅兩房嚟講，可能就係1500蚊兩房到呢邊嘅河景樓豪華裝修大面積5000、6000、7000、8000蚊一個月即係價錢唔同，配置唔同，景觀唔同即係樓盤嘅質素都唔同嘅，即係任何價位都有嘅只需要你中意就得啦咁我哋而家就去睇樓先等等咧，再帶你去行下我哋個
航海新城，好唔好 ？OK， 跟住我鏡頭一齊去睇樓。我哋呢個單位嘅面積咧就係103平方，4個房，2個衛生間嘅。咁啊入到嚟呢個就係玄關、鞋櫃同埋一塊鏡喺度嘅。即係平時出去外邊咧，咁啊先扮下靚啊嘛。咁啊，我哋右手邊咧就係廚房嚟嘅。可以睇到。咁啊呢個單位咧，目前咧就係業主之前喺度住緊嘅，因為佢係攞嚟度假嘅。咁啊，平時得閒就翻嚟之後呢邊玩度假住一下嘅。咁啊，大多數時間咧呢個單位咧係空置住喺度嘅。咁啊，業主覺得而家空又係空，不如攞出嚟出租啦。咁啊，起碼每個月都有啲租金收啊嘛。咁啊，而家咧業主就放租，而家開價係4500蚊一個月嘅。咁我哋就可以感受下先嚇。所有嘅家私家電係全部齊全嘅。大廳個梳化啦、電視櫃茶几包括餐台呢啲咧全部齊晒嘅。過嚟陽台呢邊咧，洗衣機都有埋嘅。我哋陽台呢邊咧係睇翻我哋個園區嘅，係咪好舒服啊？因為我哋係呢種低密度嘅洋房嚟噶嘛，只要係享受呢種寧靜嘅環境嘅。好啦，咁我哋再過嚟睇下臥室呢邊啦。呢個咧可以話係一個長輩房嚟嘅。就係呢間房空調係有埋嘅。咁再過去呢邊呢邊都係一間客房嚟嘅。再睇下咁床呢啲咧基本係全部齊晒喺度噶嚇。咁業主咧都好溫馨用一啲即係防污袋包住個床墊，即係防塵好啦，咁再睇翻我哋個主位呢邊就係我哋個主位係米八嘅大床套廁洗手間喺呢邊。嚟過嚟睇下都係公室分離。OK， 咁我哋出去呢邊仲有一個客房嘅。咁呢個就係公衛客房4個客房。我哋呢個單位啱先講咗啦，佢個租金就係4500蚊。咁你如果中意呢個單位咧，咁其實係可以直接租佢嘅。咁租房個規矩就好簡單啫，2個月個租金，1個月個押金，加埋我哋個中介費，咁就可以攞低呢層單位啦。咁租樓咧係1年起租嘅。咁至於有啲 fans 想話短租2個月、3個月咧，呢啲咧可能就比較難嘅即係如果有嘅話都可以同你揾嘅就睇業主個情況嚟定啦咁今期個節目咧就分享到呢度。你哋如果中意嘅就可以即刻打電話定時間過嚟睇樓啦。係咁先啦，拜拜。